今日我哋會記錄低我哋今日行山嘅片段啦，咁就睇下我哋行幾耐。香港部 GoPro 依家有啲熱，同埋冇咩電。我呢對鞋唔知方唔方便，行得好慢，烏龜咁慢。我哋繼續行就有啲係咪都係一啲好 forest vibe 嘅。咁我 so far 住咗幾日呢個地方咧，都好少有 forest vibes 嘅。因為大家如果唔知嘅話，我住喺澳洲啦，咁所以澳洲其實都好多 jungle 啦，咁就好多動物睇嘅。呢度都係啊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過呢個地方咧，去啲動物園睇下，因為都真係幾得意，體驗下咯。呢個 trail 都幾大挑戰。好，隻腳有啲攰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應該唔會係好長嗰啲。我想講我個 GoPro 依家31%，所以我驚佢冇電。我依家繼續起行。好似我聽後面應該啲人過，咁有啲唔得㗎。哇！真係有啲攰添，點搞？行返過去，行返過去。喂，媽媽就識你。你夠啦嚇！夠啦嚇！喺度啊，驚得 harass 緊我。我等咗幾分鐘，走失咗，唔係，等先，我哋要喺度等一等，睇下有冇第二個 instruction。等。其實講出嚟都唔係咁好嘛，即係好似學校咁樣，其實所有人都知我係邊個啦 ，as in 我嘅名氣。但係咧。咁出名有嘅係啊嘛，要同你影相簽名啊！唉，澳洲成日都有啊，所以咧大家出名咧，最緊要戴翻個口罩同埋戴帽，等啲人唔會影到嘢。休息一下先。喂，唔好行過嚟！行過嚟，我見到佢嘅腳步，跑啊！我哋呢度其實我哋已經行咗大半嘅，睇下幾多先。仲有，哇！呢度有800米，呢度就有850，Saddle 就900米。咁睇下你想行邊個 ？Saddle 應該就行耐啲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我哋應該，如果我哋揀行呢 Eder 咧，應該係800或者900米就到啦。加油！唞完之後又繼續行啦，即係行原來係 Resort Lookout。咁 Resort Lookout 咧就基本上我哋應該唔會行晒全部啦，但係我哋就會睇到一個 Lookout 好靚嘅 Lookout 啦。喂，呢度都要小心，呢度好多石，好多暗石。我哋行埋邊先。OK， 我要翻去先。OK，change your plan， 我哋而家行Saddle Junction，因為頭先我哋其實係得遠啲嘅，咁就冇咩嘅，其實就沿住呢個方向啦，行去一個叫 Flat Top Lookout 嘅，即係如果大家行到呢度都可以行下嘅，有機會嚟呢度嘅話，係真係非常之 adventure。如果大家都有行山嘅習慣呢，都係非常之好啦，因為你會流汗，所以做運動流汗嘅嘢都係好正，好鍾意。哇！呢度又係好 steep 啊，好冇事。咁呢度就類似有個階級咁樣咯，俾你落去。好。哇！我就係 shutting down 6%，希望捱到
去 Saddle Junction 嗰度咯，可能影張相都好，影張相都好，係啦。因為熱咧，我覺得佢都係 run up 嘅原因，因為熱啲電好快 run up。Saddle Junction 就繼續 Flat Top Hill， 我哋行呢度。OK 好。其實一開始行係真係有啲好攰嘅，因為你隻腳仲未去行，即係適應嗰啲 steps 啊。咁但係行得耐，你又會有啲唔同嘅體驗咯，即係你會想繼續行埋去嗰種嘅感覺。咁我嘅感覺就係非常之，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呢排試咗做運動，咁就頭先就有幾架貨車行緊上去。我懷疑嗰啲旅遊遊客係可以咁樣上去，直接上去唔使行嘅。差唔多到，因為佢哋都落車。行就行埋佢，做一半就做埋另一半，唔好俾自己有懶嘅思想。到啦。佢哋做緊一個類似遊客 tour， 終於到。睇完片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去我 channel 度，我可以睇到更加多嘅片，最好撳埋鐘仔睇我更多嘅行山片段。如果大家想嘅話，拜拜。好，最後一個其實今日嘅體驗就係體能係慢慢累積嘅，你唔會一開始就練到可能好 flexible 啊，所有嘢都好掌握到你嘅 control 入邊。咁我就覺得今日整體個 experience 都係一開始當然會有啲腳軟啦，但係你要繼續行，唔可以俾自己停咯，呢個就係個秘訣。